各位讀者，我們剛剛就收到一隻 Casio 的最新 Android Wear 手錶 Smart Outdoor Watch WSDF10 的，即刻開來看看，看看是不是一隻值得買的錶先。首先呢，我們不如開開個箱，這個就是他們的箱啦，比較 清淡一些的包裝。就後面呢，因為有水貨很多日文 Make in Japan 喎，啲係乜點先？好，我先好，首先見到嘅就係、是、開嚟睇先。好，開只錶。咁咧，只錶咧都有翻一啲厚度嘅，都其實成 cm 厚，同埋個錶面咧幾大下嘅。咁絕對係一隻重型嘅男裝錶。重量上我們一會兒可以去磅一下、啊、型仔，因為它不是一隻、G-SOC 的錶，它有沒有 G-SOC 的名字，但是型就挺型的。根據網站說，其實可以配一些錶面都挺像一隻 G-SOC 的。我們就先看看後面，後面呢一樣寫著 Big in Japan，水是500，咁啊側邊咧，隻錶側邊有三個掣，一個是 Tools， 一個中間啦，跟住然後有個 Apps 掣。咁而呢邊咧就有一個接頭。好，打開埋個箱之後咧，我哋睇下有啲乜先，睇下有啲乜嘢喺個盒裏邊啊！開嚟睇，咦，好乾淨，有盒，有盒呢個應該火牛啦。跟住日文說明書，看你識唔識啦。日文我就冇問題。好，咁啊，仲有啲面，哦，仲有啲免責條款啊，環保嘢啊，叫你記住，誒呢張紙，叫你記住去 Google Pay 嗰度 download Android Wear 個 app， 係啊，如果唔係配對唔到。我諗大家都知啦。咁啊，說明書唔差啲。好，看看火牛先。啲水貨機咧，通常我哋都會擔心，哎，佢嗰只火牛咧，可能係日本電源啊。咁我哋先望下先。嗱，呢條就係充電線啊。咁呢個係插 USB 啦。咁同埋佢有個好大嘅頭啦。個頭咧就可以配翻咧手錶上邊呢一個頭嘅，好大個。哎，就是那隻火牛啦。好，火牛，咦，不錯喔，81240香港用得，直接用得。雖然很多時候大家都應該有提其他充電器幫手，但這個充電器都是國際牛，都算不錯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做配對啦。睇下點樣配對先。首先咧，開咗個 app 之後咧，佢開埋藍牙咧就會 detect 到你嗰隻錶噶啦。咁我哋就即管試下。好，揀咗個錶先。咁我以前有隻貨銀藍，好嘅。好，等下先。好，跟住咧就喺手機上接受。我接唔接受先？咁即好配對。好，咁就完成咁配對啦。哇，裏邊幾咁快，簡單得。好，跟住就正在更新。好，然之後就同步只錶啦。好，好似先裝下啦，繼續。好，搞掂。跟住我哋可以喺呢度可以見到有毛紋呢樣嘢，咁啊，梗係第一件事裝咗佢先啦。咦？未在你國家提供？咦？香港冇得裝？唔使驚，一陣間有辦法解決。因為呢一錶咧未喺香港正式賣，所以咧就 sorry， 個 app 未喺香港有得賣，未用得。嗱，或者我哋先睇睇個簡單睇睇個錶面先。啊，個錶面咧。其實都好多嘢嘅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上呢、這個錶面上邊咧，
除了正中间时间和这个左手边的这边有个上下周的24小时计算之外，其实上下两个都有些信息的，包括呢就下面现在就显示气压，上面呢就显示个高度计的。但其实呢，如果大家点击下去感觉它是可以转的，这个表面可以看到这些其他的信息，包括可以转了它做这个指南针，那就变了这样，变了大家就可以按你自己的喜好，譬如计步器都可以，那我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转了表面去了。为了发挥这个表的最大功能，我们始终要装回这个 Casio 那个 Moment Setters Plus 的 software 的、app 的，这样我们现在就由于时间的关系，由于它不给香港人装，这样我们就找到个 APK， 那就装个 APK， 这样我们现在立刻开始看一看装怎么装先。我们事先将它就抄了下去手机里面，就是这个了，Casio Moment Moment Sectors Plus、okay. 好了，我们就安装，我给我装了，好装好了就开始了，然后跟着给我 Moment Sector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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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功能嘅，譬如話爬山啊、行山啊、釣魚啊，適合嗰啲咁用法嘅，仲會有啲記錄，好，仲可以係根據咩事件而發出呢個通知嘅，譬如話行咗高度高過200米，又俾你個通知啦。好，跟住用左手定右手咧？我梗係戴左手嘅，好。应该落表面，这个啦，这个都几型啊，绿色。好，咁我就 use this face。好，咁我装，哇，你睇下，嗱，咁就装咗落去啦。嗱，咁样系咪好似咁样嘅表面？系咪好似一只智索咧？都唔差噶。嗱，其实只表咧，除咗咧你可以睇个 app， 透过 app 制咧装啲 app 自己嘅 app 之外咧。其實自己本身都有啲 app 嘅，嗱佢就有一個叫 Activity 嘅 app。Activity 嘅 app 咧就係佢提供咗幾個情景下你可以使用只錶嘅功能嘅，例如行山啦、釣魚啦，同埋踩單車。因為我踩單車啦，咁踩單車好踩單車。咁踩單車嗰度咧，佢用個 GPS 嚟計個速度啦。距離啦，咁個時間啦，咁踩咗幾多嘅咁樣。由於咧，我哋就呢度冇 GPS 啦，冇喺個室內啦，冇得 check 個 GPS 信號如何啦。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你踩開單車，你都明白你唔係用隻嘉明錶，都喺中環呢啲咁嘅地方，或者高樓大廈嘅地方咧，個 GPS 有幾準就大家心照啦嚇。咁啊，不過咧。如果你想輕鬆騎行的話咧，都唔錯嘅，有隻咁嘅錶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，除咗錶面玩嘢之外咧，可以喺個 app 嗰度咧控制改佢嗰個功能，隻錶嘅功能嘅。咁啊，我就踩單車嘅，咁所以就裝翻個踩單車，踩單車做乜先？咦，踩單車好多嘢嘅喎，佢可以 when stop。佢可以 monitor 你啲 progress 啦，有啲咩進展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去睇下啲 button 啦。好，嗱，撳咗落去佢只表面嗰度咧，就有好多工具嘅，有好多嘢，日出日落啊，高低啊，或者可以自己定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有啲咩功能啦。咁啊，撳 tools 掣咧，
佢就會有好多功能，呢、這個 Perform Validation Correction 啦，嚟高，跟住我哋碌上去，好，跟住咧就會有距離啦，有呢個氣壓計啦，跟住有呢個每日日出日落時間嘅表啦，方便釣魚啦。咁跟住仲有呢個係潮汐漲退，都係釣魚用嘅。跟住有啲咁功能嘅。好，呢粒掣就係喺 Tools 掣可以用，你可以用個 Tools 掣為咗去捽個表面嘅。另外咧，睇有冇 App 先，啲天氣 App。咁嘅 app 啦，温屋啊，咁咧我用 OneKeeper 嘅，用 OneKeeper 啦 ，OneKeeper 需要權限，好開咗權先，佢要攞 GPS， 好俾佢啦，好更新中，咁啊更新緊啦，咁啊睇下更新完可以點樣玩啦。好，更新完之後咧，那個 OneKeeper 就可以用了個咦，Activity started。Activity paused。Activity completed。Workout summary, total time, 10 seconds, total distance, 0.0 kilometers, average pace, 0 minutes per kilometer.